嗱，因為中東打仗嘅關係啦，咁啊澳洲咧就冇咩誒能源短缺啦。佢自己出煤喎，佢自己有礦產嘅喎，但係佢自己又冇乜能源喎，佢提煉喎，即係剪咗啲羊毛，佢又唔做衫，佢俾人哋做，做完啲衫啊賣翻俾佢咁啊，昂巢巢咁嘅樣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嗰個火車站嗰啲閘口咧打開晒嘅。因為咧疏解啲民怨啦，咁啊俾你哋四月份咧就全部交通係免費嘅，咁所以你搭巴士啊、搭火車啊、搭電車啊，咁啊全部都唔使俾錢。咁你話佢有冇長遠嘅計劃呢？咁睇下呢啲你就知噶啦。佢全部打開晒啲閘口俾你啲人過，即係餐揾餐食，餐餐清咁樣，佢根本都冇諗過長遠嘅，冇計劃嘅。咁做錯咗呢就話，你唔應該俾武器佢喎，咁我打佢，你唔應該俾武器佢喎，咁呢啲都唔知咩道理真係？佢打人哋大蝦細，但係你就唔可以幫個細嘅咁樣，即係呢個世界係咩道理呢？係嘛？咁而家所有搭電車啊、火車啊、巴士都唔使俾錢㗎。4月份，即係你唔好嘈啦。總之我打人，你就唔好嘈啦。咁樣係嘛？鬼佬就咁嘅心態，仲係一啲叢林嘅法則。No new coal 啊，no gas 啊，就唔好嘥 gas 啦嚇，真係。墨爾本街頭呢一條叫做 Swanston Street。墨爾本有冇啲無家可歸嘅人呢？有㗎，有好多㗎。其實一個大城市嚟講呢，梗有嘅。唔係好多嘅，但係有啦。嗱喺對面呢個71Subway嗰度呢，咁你見到呢有兩個坐喺地下嘅，係嘛？咁呢啲都係homeless 啦，冇地方住啊！咁呢邊呢亦都有個喎，瞓喺個草地入邊啊咁嘅樣，草地入邊啊近牆嗰邊有一個。
對面有啲江湖賣藝嘅藝人啦，咁賣藝啊，賣橙啊，唔係橙喎，唔係 orange 啊，咁都有眼見都有廿幾個都有喎，呢啲咁樣嘅成個家當啊咁嘅樣，成個家當咁成間屋嚟噶啦嗰啲。嗱呢啲咧講咩叫可蘭經啊、伊斯蘭啊，教你即係道理升仙啊咁嘅樣啊，係嘛？有啲免費同你講耶穌啊，free Bible course 啊咁啊，有啲法輪功啊，法輪功又喺度導人升仙啊，係嘛？呢個世界邊有神㗎？只有靠自己嘅啫嘛。